哇！打波，打波。多冇波啊！唔緊要喎，反正都冇話。係啊！好快啊！我哋啲地鐵如果唔話，即係啲佢唔係細路仔，應該都差唔多。隻腳未得，你整親攞住啦。喺籃板咧，都都大力啲。我休息一陣，休息個。啲啊啲，好攰啊！休息場先，好嚟。手下敗將，發渣。喂，俾3打3先啦！好氣啊！6、3場，哇！打得成啊！好攰啊！打幾場，3場，但係都係體力化嘅。你見頭嗰兩場我自己攔埋一場，跟住第三隻正經攔過，同埋啲位又好奇怪，好快啊！都落去打咗，我哋對嗰啲後生啲嘅，係咁。始終肯定實啦，起碼超過10年啦。10年爭好遠啊！3年都爭好遠啊！
嘅身形。係啊，但係靈活做得真嘅。唔係嗰個，應該唔係嗰個 level。喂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佢都得嘅。係，你加油啊357年啫，357年。！357兩歲啊！好做啦，有四啦，有細。乜啩？夠流㗎，又好慢，其實我有啲人慢喐佢試過掹我咧，我就入唔到去㗎。你只係要有少少拋流，你就係拋嘅。唔係佢喺出邊已經咁樣掹住你啦。你唔可以俾我行，係咯。你跟我隔離我都 OK，唔可以推開你。但係佢好硬，好硬嘅。但係嗰啲係唔得㗎。係矛嘅硬咯佢。唔係佢唔知嗰隻係盲，係啊，佢又個人又唔係盲，我哋又冇推佢啊，但係就唔可以咁慢條俾人路過都唔得喎，好似 roadblock 咁啦。識時，呢個應該幾好波。立翻張手去邊度？呢度未決定，但係佢吹風話去未決定啊嘛。同阿區會啊嘛，加埋 ED 喎，好似話，又好短。佢根本就係想攞翻隻指環啫嘛，佢攞咗隻指環，係啊，佢試落去，佢唔理你同邊個一隊，總之有機會奪冠嘅佢落去。咁但係上年其實真係靠佢跑，好奇怪嘅。一早阿 Yogi 傷咗，係所以就冇辦法。公主咁樣去捉，但係個邊個？左殺數據，係阻住個地圖轉嘅，根本就係數據。我反而美斯啊真係得，美斯哇估佢唔到喎真係。哇！佢靠佢喎，冇佢好似唔得嘅佢哋。第一比就3-1喎。準喎，但係我 set 好晒俾你做計㗎真。如果你準嘅，贏咗啦。咁呢啲又係啲邊個嚟啲當炒喎？全部炒晒。呢個準又搞得。真係！啲係應該入進嘅，雙手翻咗幾尺。喂，多咗喎！我見到快嚟呢度，好多喎。機係咁樣走嘅。呢
下次舉咗手，攞隻唔嚟收錢啊！我多次都係啊，嗰次冇。係喎，點樣俾錢啊？誒，等一陣有聽會，係啊，有主持人啊。因為多一個場幾錢啊？真係唔知喎。通常得5、6蚊，但係兩個場貴啲嘅。通常幾多錢啊？通常都用8、9蚊到啦。如果兩個場，我哋 book 半個場。即係睇人，經常 Covid 就係 Covid 2